好，第二個亡羊補牢，我哋逐個字解。亡係解咩啊？你覺得？亡，身亡。呢個亡咧係解類似死亡啦、失去啦嘅意思。呢個咧通常都係唔見一啲嘢嘅意思。嗱，好似呢個係死亡嘅亡啦，係咪？係。咁仲有啲咩？譬如佢下面加個心字咧，就會係忘記個忘啦；加個樹身邊啦，部首就係忘記個忘啦。統一咧，呢個亡咧都係一種失去嘅意思，明唔明先？亡羊，咁即係一隻冇咗嘅羊啦，一字咁淺啦，個羊字係咪？一隻羊動物。補係解咩啊？補救一啲嘢啦，去填補翻一啲嘢啦，係咪？牢，你覺得係一個咩字啊？牢咧，我哋通常係解一種圈住嘅嘢，即係譬如監牢，即係人哋坐監，以前叫坐牢，係咪？一個括住咗嘅嘢，圈住咗嘅嘢，咁亦都可以解呢個牢咧，係可以解好緊啊，好牢地扣着啊。呢個字咧係解圈住、括住、包圍住、困住，明唔明？咁點樣叫亡羊補牢咧？就係冇咗隻羊，佢先去補翻嗰個圈，嗰個牢困住佢嘅地方，明唔明嘅意思啊？好，咁我哋讀翻呢度咯。好，跟佢個句子讀一次先。亡係指丟失嘅意思，牢係指圈養牲口嘅圈，即係喺呢一句嘢嘅裏面啊，佢嘅意思就係話呢個牢係攞嚟圈養住佢哋嘅一個圈咁樣，即係好似啲圍欄咁啦。就係話你唔見咗隻羊啦，先嚟修補嗰個羊圈。就譬如話你出咗差錯，先去揾方法補救。咁但係咧就唔係話冇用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嘅意思係，喂，你發現咗少少問題啦，你即刻去補救都好過冇。明唔明嘅意思啊？就好似佢呢度有圖片啊，你見到啦。哦，佢呢度咁樣有個圈窿口，所以隻羊走咗出去，佢就嗱嗱聲去補翻佢啦，係咪？好趕忙即刻去補翻佢，咁起碼都仲有兩隻喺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睇下個例句啦。幸好你能夠及時亡羊補牢，否則這個錯誤無法彌補，或者無法補救啦。呢句你讀。媽媽燒菜時忘了放鹽，把菜道菜燒好後才亡羊補牢，幸好最後都能保持餸菜的鮮味。係啦，即係其實正常係應該喺煮緊嘅時候落鹽，佢嘅意思就係咪啊？但係咧佢唔記得咗，咁後尾去做翻都好過冇，都叫補救到，係咪啊？就係佢奔咗走咗隻，佢都即刻嗱嗱聲去補翻佢，咁都好過由佢喺度，咁咪走晒冇咯，咁咪冇晒㗎啦，咁咪冇補救唔到咯，叫做係咪啊？佢呢個成語咧就係因為古時呢一個故事去出嚟嘅，咁你記住佢嘅意思就係因為冇咗一啲嘢，就嗱嗱聲去補救，明唔明啊？當你明白每一個字嘅意思，你先至可以去理解到佢真正嘅用意啦。OK， 咁好啦喎，我哋咧揾翻，如果佢嘅相反嘅意思，我哋都講一講係咩意思？呢個係未雨綢繆，未雨綢繆嘅意思係未落雨，照字面解，未落雨，綢繆就係準備好。好綢咧係解好緊緻嘅一種狀態，即係你可以好準備得好緊好好啦，已經準備得好妥當。未落雨就綢繆咗先，同發生咗問題先至去補救嘅分別。咁係咪完全相反？係。OK，咁你而家係咪真係明白亡羊補牢？OK 嘛？OK。